Hello，相信大家而家對於台灣台南呢個地方已經唔陌生。又知唔知道台南被譽為美食之都呢？因為幾百年傳統特色嘅小食，好多都係台南呢度發源。如果大家嚟過台灣覺得啲嘢唔好食，又或者覺得好食啲嘢唔係咁多，大部分啲嘢都係淡薄薄。嚟南部食過之後，先至知道台灣有好多嘢好食又好味啊！今日介紹住先車站附近嘅小食。我哋而家係搭巴士喺車站出嚟，行過去對面有南站同埋北站，要記得唔好坐相反方向喎。喺北站呢度上車，搭3號或者5號都可以去到我哋食嘢嗰個地方。好近，幾個站就到。我哋喺赤坎樓嗰個站落車，就嚟到就要撳定個鐘仔咯喎。如果唔係嘅，司機大佬係唔會停車㗎。方便就喺呢度望過去對面嗰個站，坐返去台南火車站。呢度附近有好多嘢食。第一站就嚟食到小熱嘅擔仔麵。呢間呢就冇冷氣嘅，咁仲有一間呢就喺中正路嗰度。呢一間百年老店係被市民稱為國寶小食，影起上嚟咧就唔覺，佢真係好細碗㗎，幾啖就食晒㗎啦。之前嚟食咧就一隻蝦，不過有剝殼㗎喎。今期咧就多咗一隻，但係又冇剝殼喎。呢隻蛋咁睇落去真係好入味，好吸引啊！試下先，真係好入味啊！不過佢個蛋白嗰度咧就係偏硬少少，但係都係唔錯，好食。個湯都唔錯喎，嗰啲肉又唔係好肥，不過呢啲麵咧就偏腍，好似煮過咗籠咁。其實咧就唔係嘅，係呢啲油麵嗰個口感就係咁。嚟到呢度咧就順便入去赤坎樓呢度行下。今日而啱係維修，下次有時間先再去過。而家就去買啲嘢飲先，就係喺赤坎樓呢度過馬路直行過嚟，見到紅色牆呢間武廟，喺呢間廟嘅斜對面就係呢一間怡豐阿川冬瓜茶。呢一間亦都係100幾年嘅老字號，而家都已經係第4代㗎啦。佢嘅冬瓜茶好有焦糖嘅香氣，亦都係好清甜，好正㗎。啱啱問咗阿川老闆，佢話佢淨係呢一間，冇其他分店。我上次唔知喺邊度飲過，係有怡豐，但係冇阿川嗰2個字。飲起上嚟咧，真係完全唔同㗎。我仲以為係同一間啦，但係佢啲味道係好死甜，而且係完全冇香到㗎。如果你想自己整，亦都可以跟我呢部影片。喺冬瓜茶隔離呢間肉丸，亦都被稱為肉丸之王，因為唔係檔肉丸都好食㗎。呢一間都有50年嘅歷史㗎喎。舊陣時咧就喺武廟嘅門口，後尾咧就喺隔離㗎。咁而家就喺斜對面。咁所以佢個名咧就叫做武廟肉丸。我以前以為係豬肉丸嘅，原來完全唔係嗰回事。見到佢個樣好似白水角，但係又唔係。佢個皮係用純米漿嚟整，食落去係軟滑，而個餡嘅味道都唔錯，同埋個口感係好紮實。中意蒜蓉就加啲落去，趁熱仲更加好食㗎。呢碗4神雜錦湯都唔錯㗎，都好足料。喺赤坎樓行落啲有呢一間綠豆沙牛奶，呢一間近呢幾年好紅啊！如果你係假日嚟咧，要等好耐㗎。個價錢就真係好平啦，飲落去又唔算話好驚喜，不過都算係好飲。但係如果飲唔到都唔會話好失望。我反而中意呢間紅太陽珍奶店，紅太陽都已經開咗25年㗎咯喎。仲要係淨係台南先至有，佢呢間店都好多選擇嘅喎，重點係唔貴，樣樣都好飲，亦都係喺返呢度附近。如果而家真係好飽，但係都已經嚟到呢度啦，不妨買返幾包返去酒店，幾時肚餓先至食，雪過去都一樣咁好食㗎。我之前好怕食煙燻嗰啲味道嘅喎，但係佢呢檔呢，值得真係唔錯㗎。頭先問嗰位店員，佢話而家高雄都有，但係時間就同佢哋唔同，樣樣都好食，啱舌，我就特別中意。冇啤酒嚟送，有呢一杯都唔錯㗎喎。如果係有時間嘅話，又或者係遇啱落雨，可以嚟呢一間喺火車站都已經可以望到佢嘅，就係佢嘅正對面啦。佢就係台南第一間有60年代歷史嘅國際觀光飯店嘅自助餐。平時嘅午餐、晚餐嘅價錢有啲唔同，仲有假日都係一樣。生日唔使等正日，當月就已經有8折，假日就好似係9折。如果生日遇啱平日，真係夠晒抵食咯。入到嚟第一眼已經係見到甜點區，真係我嘅至愛啊！哇，啲法式焦糖布甸真係好吸引啊，真係好多嘢食啊！一口酥啦，仲有葡撻，連鳳梨酥都有埋喎，黐線啊！真係好少見到自助餐係有鳳梨酥，仲有咁多口味，重點係好好食啊！
連蝴蝶酥都有埋。上高呢一層呢，就係嗰啲乳酪啊、芝士嗰啲啦，沙律同埋熱盤。呢一區細路仔最中意啊，全部都係炸嘢。呢度呢，就係和風醬鮮包、溫泉蛋同埋金黃芒果蝦球。呢一區都好吸引啊，好多款唔同嘅壽司。不過而家就唔好食住咯，你食咗一兩嚿之後，啲嘢都唔使食啦。哈哈，係任食唔嬲啊！好多款湯啊，整翻碗牛肉湯先。呢個湯好正啊，有帶子啦，有蝦同埋有蜆啊！呢度真係啱晒我，係點餐區，即係即點即整嘅。啲牛扒煎好咗，佢好貼心咁幫你切成一口牛，記得要同佢攞少少鹽灑啲上去呢，就夠晒正啦。仲有龍蝦同埋好少見嘅軟殼蟹，我食咗好多隻啊！我哋好中意食水蓮，都點咗好多碟。仲有呢個煎雞髀呢，雖然佢係走地雞，但係而家我哋唔點佢住，因為仲有好多新鮮好靚嘅魚都未食啊，連白鯧都有埋，可以講得話自助餐嘅魚類，佢係排名 No.1 噶啦。牛啊、羊啊嘅嘢食呢，就比其他自助餐係少啲嘅，但係呢，如果係中意食海鮮啊、中意食魚嘅朋友呢，嚟呢間呢就冇錯啦。呢兩碟呢，就係油雞同埋北平燒鴨。最基本生魚片啊，嗰啲嘢都有噶啦。仲有呢度咧就夠晒健康，亦都夠晒浪肚啊！又蒸番薯啊、南瓜、花生、粟米仔咁啊，今日就唔食佢啦。港式點心就麻麻地啦。咁呢邊啲 BBQ 都唔錯。呢度咧就有好多凍嘅飲嘢，有幾樣咧都係無糖噶，罐頭嘅飲品啦。呢邊咧有兩款唔同嘅雪糕喎。除咗頭先有好多甜點之外，呢一邊仲有好多蛋糕啊！連台南最有名嘅手作布丁都有啊，飽到傻啊，都要點埋呢一個，口感都唔錯噶喎，有少少似西多士咁。食飽飲醉，咁最後呢就去買手信啦。呢一間真係台南歷史性之一嘅老字號，喺車站出嚟轉右，你行到去見到北中街，咁跟住咧就喺北中街一直行到接近尾噶啦。見到路口呢一個牌轉入去咁就見到噶啦。呢一個焗爐就係傳統手工製作嘅關鍵啦，就係呢個煎餅獨特口感同埋風味嘅來源。現場只可以買到兩款口味，雞蛋同埋味噌，純手工可能整唔切，所以每人只可以限買2包。仲有海苔、花生、芝麻嘅口味，而家係10月份，都要訂到出年4月啊！你都可以試食下先至買。佢特色嘅口感呢，就係偏硬啲，係缺點，亦都可以話係優點。如果唔係，都唔會咁多人嚟買啦，係咪？不過係真係幾香嘅，尤其是嚟到現場買，真係又新鮮又香啊！